呢度好緊要嘅，因為咧，如果用滴天水呢個訣咧，就會基本上解釋神土點解咁緊要嘅。OK，嗯，係啊，咁呢度寫住啊，神藏啊，貴水偏財，為這個八字中的精水咯。倘若這個八字沒有水，官星不得力。哦，所以咪解釋咗嗰個，你已經解釋咗字時點解唔會係侵侵啦呢一句。係啊，exactly 係啊，係啊。咁如果係自火就你真佢好啊！呢個八字就冇水噶好嘛。咁如果佢八字頂冇水咧，無佢就解釋間係冇唔到水晒。點解佢係啲流年咧係會贏咯。倘若呢個八字就沒有水，就官商不得力，就如滴天水中的一句，管取平生富貴。呢個真係一清到底有錯。清神。好，and then 咧呢度可以又補多一句嘅，嗯，原局咧係有神率沖之象噶，係啊，率中的戊土咧係會合神中的癸水噶，所以財星被奪噶。呢個都好符合咧，佢後生嘅時候咧，其實佢阿爸唔係好幫佢噶。佢阿爸後生係淨係供書教學，但係後尾傳咗，佢係二世祖嚟嘅。阿 Donald Trump 係，但係佢唔係一開波就全副身家俾晒佢噶。佢阿爸都對佢好嚴，佢阿爸抌咗佢落去軍校噶，唔係幫唔到，因為佢都有官人，但係啲錢唔係直接送俾佢咯。係阿爸死咗先承繼到嘅，就佢係住啊，喺個英文嗰度咧就寫 Donald Trump 佢開頭佢個生意係有 small loan of $1 million from his dad 㗎，即係佢係要借佢阿爸啲錢你要還㗎。其實好古怪，佢唔係冇錢，只係佢同佢阿爸嘅關係係有呢個神率沖嘅一個象出嚟咯。點解要講神率沖咧？其實係因為咧神中嘅財就俾個率土制住嘅，OK，嗯，即係呢個明唔明？冇鬼合，係啦，冇貴合，冇鬼合所以咧 我明啊，但係我唔明呢句滴天水呢句啊，管取滴天水平生富係啦。貴真。咁啊，滴好啊。天水咧呢句咧係四句咧係用分兩段嘅。清俗篇嘅第一句就係一清到底有真神，就管取平生富貴真。OK，即係就係講緊一清到底，即係咧如果你個八字係得用神啦，right，而係一清到底。OK，咩叫一清到底啊？即係其實嗯，唔係表面係主氣，通常有機會咧係得一個用神，而係藏咗落唔知一個床干嗰度嘅。OK。而呢個床干咧，其實佢叫清神，我哋叫元神啦，即係幫咗到格局嘅用神咧，就係月令啊嘛。係啊，生月令嗰個叫上神啊嘛，係咪？咁如果元神就係身上神嘅嘢，係啦，生個上神嘅嘢源頭。，correct 係啦。咁佢呢個清神嘅意思咧，就不理係上神或者元神啦。OK，佢嘅意嗯，思就係、如果呢個用神咧係藏咗喺一個床干裏邊而突然之間大運流年透出而能用到咧，right，就會叫做管取平生富貴真，即係突然之間一躍爆氣爆發嗰下咧，就係咁睇，就係揾呢一個玄機噶啦，其實係好，所嗯，以一清到底就係因為你睇下佢呢個八字咧，其實咧係冇財嘅，而個財咧咁啱咁巧就藏咗喺個神土裏邊。所以咧，點解你可以呢個清晨咧，就係藏得好深、好深、好深、好埋、好埋、好埋嘅？OK，咁佢嗯，又好古怪嘅喎，佢有個神出沖咧，係會上 KO 咗，會克咗個癸水噶嘛。咁所以滴天水下一句啦，就係清濁求真清得去，咩意思咧？就係如果有句嘢制住咗個清晨嘅，OK，即係呢個 case 就係個神戌土啦，right？如果你制咗個戌土，個清晨一唔受壓，OK，而係透出嘅，就會嘣一聲就會爆紅噶啦，其實就會爆起噶啦，其實係。我咁樣拆咗個即格局係佢呢度要佢某程度呢個大運係透呢個人木去製咗個戌土 and 頂呢度透出啊。，correct bingo，係啊。哦，係啊，咁呢個人木好古怪㗎。呢個人木咧，not only 係製咗個戌土，坊間啲人咧就會覺得係人五戌，仲要行個大嘅格局用神喎。佢係個大運咧係好靚同埋好勁嘅。OK，點解咧？嗯，第一佢係製咗個戌土，第二佢化咗叫做人五戌。OK，即係一個三合嘅。火局。火局係啊，第二咧就係佢仲係格局用神嚟嘅，即係一撞入去官印相生。OK，咁嗯，第二嘅咧就係因為佢冇制到嗰個財啦嘛，個財一透，天干又係官印相生，所以其實佢呢個例子喺神土中係好 make sense 去到呢個咁高格局嘅八字嘅。